能夠因應路況而自動調校吸震力嘅避震 Koni Special Active。今次安裝嘅都係呢款車喎 ，Tesla Model Y。好，依架咧就係 Tesla 嘅 Model Y， 咁就安裝咗 Koni 嘅 Special Active 嘅。咁而家同車主出去試車，睇下個效果點樣。有少少雨啊，今日。好，中線先，好啦，咁啊呢度開始有啲蹬嘅感覺㗎啦。有冇唔同到咧？順啲，順嘅，順咗，幾順。係 OK。同埋冇唔蹬嘅，即係佢係會過啲薄，但係冇咗嗰下硬食撞劈劈嗰下。係硬食啊！我哋嘅硬食啊！係啊，呢個都明顯嘅。啱啱過咗嗰下，呢度有嚟啦，係啊，即好似平時啲房車咁樣啦，變翻，因為套避震機個吸住力就大咗嘅，咁就可以令到嗰個震盪咁樣就可以吸收咗啦。OK， 一陣間我哋試下嗰啲轉向啦，咁我而家直去，得就一陣間出左側邊出。呢啲橋嘅駁口位都係啦。呢個大氹啦，覺得有冇分別咧？佢係會蹬嘅，但係就冇撞翻我。係啦，即係平時嗰啲會撞嘅，撞個劈劈嘅。係，即係大蹬嗰啲。係，即係而家舒緩咗啦，係啦。係啊，而家呢下咧係舒服咗。OK。跟住落嚟咧，啲路都開始蹬嘅啦，因為就落翻美孚得噶啦，直去得噶啦。好啦，體驗到未啊？啲蹬都有明顯感覺，有明顯唔同啊。係，所以嗰啲大蹬嗰啲佢都會有你會感受震嘅，但係就冇嗰下撞得咁型嘅，平時會好明顯。OK， 但係跟住落嚟就有啲頻密啲嘅咯喎，一路落就呢度真係好多蹬道㗎，好多渠蓋應該咁講，個渠蓋都凹晒落去嘅。如果平時行呢段路，我相信都辛苦係嘛？係啊，蹬好多嘅。係。不過而家你 feel 到佢蹬嗰一下，大架車就冇話上下得好犀利。所以都 OK。吸震效能高嘅避震，能夠幫到你經過一啲凹凸不平嘅路況，能夠消除大部分嘅震盪。歡迎查詢 WhatsApp 63409933。